過完中秋之後咧，其實個天氣咧都有啲叫做秋燥嘅，咁咧其實有幾聲可以作咳咁嘅樣，個喉嚨乾乾咁樣。咁今日教大家飲呢個防秋咳嘅湯水啦。材料好簡單嘅啫，淨係鮮百合同埋冰糖。咁而家倒5碗水落個煲嗰度啦，跟住啲水咧一路煲住佢嘅時候，我哋就落啲鮮百合啦。咁啲鮮百合咧就拆開一瓣瓣，等佢煲嘅時候咧更加容易融化咁嘅樣。咁呢一個湯水咧其實好快嘅啫，成個過程大約15分鐘到。咁嗱，其實呢個湯水最主要就係話其實點解我哋會感冒咧？就係話體裏邊嗰個平衡就係失去咗平衡啦。譬如有時我哋過於燥熱啊，咁就會引起啲熱毒，咁啊會造成一啲叫風熱感冒啦。咁香港人其實就嗰啲喉嚨發炎啊，嗰啲就好多時都係啲風熱感冒嚟嘅。咁所以就話我哋喺病之前咧預防好，咁就會防止自己病㗎啦。咁咧，呢個就係煲滾大火滾起嘅時候咧，跟住我哋就落翻啲冰糖落去，跟住就轉細火，再煲15分鐘咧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其實秋天呢啲時間咧，就可以一個星期飲1至2次啦，可以預防亦都可以滋潤下嘅。咁嚟緊我哋會教大家整呢個燒雞，咁啊特別嘅技巧嚟嘅，大家唔好錯㗎。拜拜。熱毒。咁啊，會造成一啲叫風熱感冒啦。咁香港人其實就嗰啲喉嚨發炎啊，嗰啲就好多時都係啲風熱感冒嚟嘅。咁所以就話我哋喺病之前咧預防好，咁就會防止自己病㗎啦。過完中秋之後咧，其實個天氣咧都有啲叫做秋燥嘅，咁咧其實有幾聲可以作咳咁嘅樣，個喉嚨乾乾咁樣。咁今日教大家飲呢個防秋咳嘅湯水啦。材料好簡單嘅啫，淨係鮮百合同埋冰糖。咁而家倒5碗水落個煲嗰度啦，跟住啲水咧一路煲住佢嘅時候，我哋就落啲鮮百合啦。咁啲鮮百合咧就拆開一瓣瓣，等佢煲嘅時候咧更加容易融化咁嘅樣。咁呢一個湯水咧其實好快嘅啫，成個過程大約15分鐘到。咁嗱，其實呢個湯水最主要就係話其實點解我哋會感冒咧？就係話體裏邊嗰個平衡就係失去咗平衡啦。譬如有時我哋過於燥熱啊，咁就會引起啲咁咧。呢個就係煲滾大火滾起嘅時候咧，跟住我哋就落翻啲冰糖落去，跟住就轉細火，再煲15分鐘咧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其實秋天呢啲時間咧就可以一個星期飲1至2次啦。